耳汁流係咪姨？唉，得嘛？揾我做咩啊？係你咯，啊，哥哥，係係咪我啊？係嘅，唔係嘛，求個靚仔啲。烤呢個咩咧？這個哪那更重嘅咩？係啊，乾隆喎，咪以前皇帝印嚟噶烤呢。咪你印啦，皇帝印啦。係啊。講更重。哇！你話值唔值到一噸陳皮先？我唔識。啊，講得是心水又係啊一噸又得，3噸又得。唔係個海股啊姨，如果係工藝品，同你科普一下。如果係靚嘅就唔係好嘅姨，成色唔一樣嗰啲咧就假嘅。你話俾我口，我又唔想食。係啊，不過咧可以同你換緊間皮試就得。俾2斤嚟。換哇2斤大紅皮。啊，換你嚟啲啊，芝麻喎。得黑豆。啊，換黑豆啦。嚟換黑豆，哎嚟，反正攞個價值100萬嘅同你換。嚟俾一陣嚟。好嚟，成交嚟，開嚟，哇！耳汁流係咪姨？唉，得嘛？捨得咪唔捨得？捨得啊，換啦，成交。哎，掂。